今日呢個成語叫做卧榻之側，豈容他人寒睡啊，好長啊！咁係出自《宋岳柯傳》嘅。岳柯係邊個咧？就係阿岳飛，大名鼎鼎嗰個岳家軍嚇，岳飛個孫嚟嘅。寒係即係打鼻鼾意思啦。卧榻之側，即係話我自己瞓緊嗰鋪床啊，點可以俾人打下咁啊？大瞓覺啊，瞓得唔舒服啊？就比喻自己嘅利益係不容他人侵犯嘅嚇。故事入邊咧有幾個主角嘅，其中一個叫徐元。徐元咧佢係廣陵人，就係而家嘅揚州嚇。咁佢又好細個，好聰明噶啦，就10歲咧就可以寫文章。南唐後主李煜在位嘅時候啊，南唐後主李煜係邊個咧？阿李煜咧就係即係寫詞好叻個嚇，詞聖啊。咁啊徐元咧就被任命為禮部侍郎、吏部尚書，係好高嘅官，就擅長咧寫詞令咧聞名天下。咁南唐時代咧係同宋朝初年咧係重複嘅。咁宋初960年嘅時候咧，宋太祖趙匡胤就奪取咗後周政權啦。呢個就係黃袍加身嘅故事啊，建立咗北宋王朝。咁而且咧就先後出兵消滅咗荊南、後蜀、南漢呢啲割據範圍。咁咧然之後咧就包圍咗南唐政權啦。咁而南唐後主李煜咧就係政治上咧無能嘅嚇，但係咧佢係一個藝術天才嚟嘅。咁佢留低咗好多嘅詞啊，俾我哋欣賞啦嚇。咁而佢亦都知道自己國家少啦，國力弱小啦。我哋都知道，如果首都定喺南京嗰啲政權咧，通常都唔會長啊，比六朝咁樣嚇，都係20-30年就一個朝代啊嚇。又比如之後嘅中華民國都係啦，38年，後尾38年係38年就冇咗啦。咁佢知道打唔贏呢個北宋，咁之後咧就向趙匡胤稱臣，年年咧都派使者咧去進貢大批嘅金銀財寶啊，苟延殘喘，想保住南唐嘅江山。甚至咧自己嗰個國號咧，佢都唔叫自己做皇帝啦，叫改做國主嚇，國家嘅主咁樣。咁因為阿徐元咧口才好，有一年咧佢就叫徐元咧就護送啲貢品去北宋啦。咁啊，根據慣例咧，宋朝咧應該派啲官員去邊境度迎接，陪同一齊入京嘅。但係啲朝臣咧都擔心自己口才咧冇阿徐元咁好，見到面唔識點樣回答，就唔肯做呢個差事喎。咁令到左相趙普就好為難啦嚇。咁其實咧呢一個咧，我覺得有啲過譽嘅，因為咧就宋朝其實好多文人嘅，雖然話最出名嘅嗰啲蘇軾啊、歐陽修做唔出，但係宋朝呢個年代都係好多文，唔會話講句嘢都唔識咁樣。咁左相就唔知點好啦。宋太祖就諗咗條計仔，佢話你翻去先，我嚟揀一個人過去。趙普走咗之後咧，宋太祖咧就喺內殿嗰度咧，求其揀咗10個唔識字嘅人出嚟，佢攞起支筆，求其掂一個，呢個得噶啦。在朝嘅大臣咧個個都好奇怪，但係又唔敢有咩異議。其實咧呢個係咧宋太祖一條計仔嚟嘅。咁呢個使者咧接受咗任命之後咧，就準備咗一下，就帶咗幾個官員就去邊境啦。雙方禮畢之後咧，就北宋使臣咧就設宴招待呢個徐元。幾杯酒落咗肚之後咧，徐元嘅興致嚟咗啦。佢就一邊飲酒，一邊咧就對直上北宋嘅使臣咧就暢談。咁佢句句話咧都係引經據典，富於文采。咁北宋嘅使臣咧其實仲唔識字添，咁答唔到咩嘛，就只好咧唔停咁點頭啊，係啊係啊係啊咁樣啊，乜都唔識講。徐元咧就一個人咧就講咗半日啦，就見到北宋啲使臣咧就目瞪口呆，唔識講嘢，就以為自己口才咧就壓到咗對方啊，心入邊好得意，哈哈！你睇下你都唔夠我講咁樣。徐元咧就講咗半日，一個人講咗半日，北宋大臣一句話都答唔到，咁啊以為自己口才好犀利啦，就心入邊覺得好滿意啦，叻唔切點樣啦。咁進貢完之後咧，徐元咧就翻去金陵城嗰度。李煜就覺得佢咧施展辯才，令到北宋啲大臣咧個個都唔敢講嘢，覺得佢盡忠皇室，不辱君命，大大褒揚佢一番，話你真係好嘢啊咁樣。其實咧，我哋就知道
呢個咧就係好典型嘅亡國之君嘅作風啦。以為咧口舌之爭，講兩句嘢就贏咗下，你唔知咁樣。咁北宋咧，佢可以統一到全中國，就唔係話因為佢真係冇知講嘢嘅人，而係咧宋太祖覺得拗贏有乜意思咧？係嘛？兩國嘅勝負係要靠武力嚟解決嘅，所以等阿徐一走咗，佢就即刻叫大將阿曹彬加緊訓練士兵，準備進攻南唐啦。咁而李後主咧分軍咧，仲係顧住咧日日同阿大周后啊、小周后啊跳舞啊，日日寫下詞啊咁樣嚇，都唔亡國就快啦，佢都唔知道嚇。咁宋太祖一路都係想打呢個南唐嘅，喺公元974年，咁啊佢就諗咗條計仔啊，就作為出兵嘅藉口，佢咧就叫大臣李牧啊，去到金陵嗰度宣召李煜入京。咁當時北宋嘅京城咧就係而家嘅河南開封啦嚇，咁當時叫做汴梁嘅，亦都叫汴京啦嚇。咁李煜知道一去到汴京實扣留唔俾走喎，所以又唔肯去。你唔肯嚟，咁宋太祖就有名有目嚇，就可以揾人嚟打你啦。就即刻命令曹彬同埋潘美啊，率領幾萬精兵水陸兩路，咁啊進攻金陵。李煜支軍隊好快輸咗啦，咁啊知道哎呀唔夠打咯，就即刻又派徐元去見宋太祖，請求宋軍暫緩進攻。咁徐元呢就嚟到汴京，就好真誠咁樣同阿宋太祖反覆陳詞，就話我哋對宋朝好忠心同埋好誠意嘅。事實上佢真係對宋朝好忠心嘅。佢李煜咧都冇咩罪過，侍奉陛下就好似個仔侍奉阿爸爸咁樣。陛下點解要征服佢咧？咁呢個時候咧，宋太祖咧就講咗佢一句好有名嘅成語啦嚇。佢未等阿徐元講完之後，直接了當咁同佢講：李煜其實冇咩罪啊，佢對我都好好啊。但係自古天下一家嚇，就係我朕啊，朕就係皇帝自稱啦。卧榻之側啊，豈容他人寒睡。徐元一聽冇辦法啦，知道宋太祖滅南唐嘅決心就已經無法挽回，咁啊只好咧就告辭啊，同阿李煜就復命翻去同阿李煜講冇辦法噶啦，咁啊肯定要打過嚟噶啦嚇。咁就結果咧就公元975年冬天啊，好快脆2-3個月就滅咗南唐啦。徐元就同亡國之君李煜一齊去到汴京啦。咁啊宋太祖咧就好賞識阿徐元嘅文采啊，就勸佢歸順自己。結果咧徐元咧就喺北宋度任職，直到76歲先去世。76歲喺當時係好長命嘅一個數字嚟㗎嚇。咁然之後順便講講阿李煜啦嚇，李煜就慘啦，李煜就俾阿宋太祖毒死。宋太宗唔係宋太祖，係俾宋太宗毒死嚇。宋太祖又寬仁啲嘅，宋太宗咧就比較狠毒啲嘅嚇。咁就南唐咧呢個名咧就係咧嗰時係當時我哋知道唐宋元明清啦，正式嘅唐朝又諸軍散漢，公元906年就冇咗啦。咁但係之後仲有2個唐朝嘅，一個咧就係後唐，就係李全煜沙陀人李全煜嘅後唐；一個咧就係南唐，就係而家我哋而家講緊呢個南唐。咁南唐滅咗之後咧，中國就冇咗唐朝啦。咁唐朝係一個好輝煌嘅年代嚟㗎，佢真係退出歷史嘅時候就令人依依不捨㗎。咁呢個係題外話啦嚇。咁呢個成語咧就我哋講完啦。